Hello，大家好，我係 Crystal 啦，咁歡迎大家嚟翻我嘅 channel 啦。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翻幾隻我唔中意人 sell slime 嘅方法啦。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啦。第一種就係開天價啦。咁 Hello 大家好啦，咁今日就要 sell 翻一嚿 slime 啦。咁好篤啦。咁咧今次咧我就會 sell 翻好平啦，咁就 sell 翻300蚊啦，係啦，真係咁平咯！你睇呢個咁大嚿又咁好玩，係啦，喺即係有 slime 賣嗰啲地方都起碼 sell 個500-600蚊啦，係嘛？係咯，sell 300蚊已經好平啦，我呢個買翻你1000蚊啊！即係我而家 sell 翻300蚊出去，真係好平啦，係咪先？咁即係 sell 300蚊啦，咁如果你想買嘅話，咁就可以 WhatsApp 我啦。咁好啦，呢條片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二種就係啲雜物咧阻住晒個鏡頭，你根本睇唔到佢喺度做緊啲咩嘅。咁 hello 啦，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要 sell 翻呢嚿 slime 啦，咁係啦，好好篤啦。咁都希望大家會睇得到啦。我影得好清楚啦，係啦，咁都睇得到嘅，希望大家都會，係啦，咁呢個就 sell 翻10蚊啦，咁好啦，今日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三種咧就係明明唔好拉，但夾硬都係話要好好拉啦。咁 hello 大家好啦，咁今日就想 sell 翻呢嚿 slime 啦，咁咧好篤啦。咁都超級好拉嘅，你睇下，好好拉咯，係啦，好好拉啦，你睇下，好好拉啦，係啦。咁咧，呢個就 sell 翻做10蚊啦，咁都好平啦，係啦。咁呢條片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四種咧就係明明咧就好硬啦，但係硬係都要話係好 soft 啦。大家好，咁今日咧就要 sell 翻呢個 slime 啦，咁佢真係咧好 soft 㗎，你睇下，好 soft 啦，好 soft 啦，好 soft 啦。咁其實咧，佢都唔係好硬，即係好 soft 啦，好 soft 嘅，係啦，好 soft 啦，係啦，咁呢個真係好平啦 ，sell 翻做3蚊啦。第五種咧就係 sell 到好細嚿咯，根本係玩唔到嗰隻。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就要 sell 翻呢個 slime 啦，咁係啦，咁佢好好篤啦，係啦，都幾好拉啦，叫做係啦。咁呢個咧咁細嚿，咁就 sell 翻做1毫子啦，係啦。唔好啦，1毫子太平啦，sell 翻10蚊啦，10蚊係啦，咁好抵啦咁樣，你睇下幾靚㗎呢隻色，咁好啦，今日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六種咧就係發出啲怪聲嘅，都係下都唔知佢做乜事，好似生仔咁啦。Hello，大家好啦，咁今日就出 sell 翻個 slime 啦，係啦，咁呢個真超好玩㗎真係好好玩係啦，真係好好玩啊！咁呢嚿就 sell 翻咗3蚊啦，係啦，咁真係好平㗎，咁今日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七種啦，就係佢根本唔係，佢個標題寫住係 sell slime，但係佢根本唔係 sell slime 咯。咁 hello 啦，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 sell 翻呢嚿 squishy 啦，咁係啦，呢嚿 squishy 啦，咁就 sell 翻做30蚊啦，咁好平啦，因為我買嚟都係50蚊啊，呢就 sell 翻30蚊，咁都好平啦，咁咧係啦，就想 sell 翻呢嚿做50蚊啦，係啦，咁今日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第八種啦，就係剁豬肉，佢剁完之後咧，仲要合花埋㗎。Hello 大家好啦，咁今日就想 sell 翻呢嚿 slime 啦，咁咧係啦，咁咧呢嚿就 sell 做3蚊啦，呢度就5蚊啦，係啦，咁好平啦，
咁依嚿咧就8蚊啦，依嚿8蚊。嗱，再講多次啦，依嚿就3蚊啦，依嚿就5蚊啦，然之後咧依嚿就8蚊啦。咁今日就 sell 到呢度啦，拜拜。咁我就已經講晒我最中意 sell slime 嘅方法啦。咁希望呢條片大家都會中意啦。咁可能真係有啲誇張，咁希望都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就唔好唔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啦。拜拜。